今日嘅睡眠分數啊，係有史以嚟最高㗎。尋日咧就低啲，前日就93，再前日就97、96，跟住呢日好似唔知做咩，好差喎呢個都有7字頭，95、83、87、9、58，瞓得咁差嘅。OK， 跟住就係再之前呢日我最記得啊，因為第二日就要約咗以前中學老師食飯，咁又好似有一個責任咁。第二日起身之後就好緊張，要出門口，所以就係啊，就好似好早起身啊嗰日，好早啊彈起身，跟住再之前去返前面，睇下先啦，瞓咗成個月啊，唔係即係同 Apple Watch 一齊瞓覺，瞓咗成個月。係啦，就係呢一日開始，上個月9號開始瞓。咁而家11月差唔多啦，11月5號啦。差唔多啦，瞓咗1個月。咁樣好啊，繼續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創造到100分嘅奇蹟先。我唔知啊，繼續努力瞓覺，拜拜。